大家好，我係無分電視台記者楊可怡。今年學校嘅健康生活主題係綠色生活齊共創，保護環境齊努力。我哋有美好嘅生活同埋環境，全靠有好多人幫助我哋。我哋要學識感恩同埋多謝幫助我哋嘅人。而家就聽下同學最想多謝邊個啦？大家好，我係無分電視台記者曹柏煙。請問你想多謝邊個啊？多謝波兒島校長媽咪，多謝你接受訪問。我係大家好，我係無分電視台記者曹柏煙。請問你想多謝邊個啊？多謝媽咪爸爸，多謝你接受訪問。佢係大家好，我係無分電視台記者曹柏煙。請問你想多謝邊個啊？多謝叔叔、姑爸、阿 Sir，多謝你接受訪問。係。大家好，我係無分電視台記者蔡偉正。請問你想多謝邊個啊？我想多謝先生，因為佢哋好用心教導我。多謝你接受訪問。請問你想多謝邊個啊？老師，請問你想多謝邊個啊？我想多謝同學，因為佢哋同我玩。請問你想多謝邊個啊？珍姐姐姐，請問你想多謝邊個啊？多謝司機。請問你想多謝邊個啊？多謝媽媽。